我係工人運動陣線15組第一候選人嘅梁石。因為呢次參選係點解會參選呢？其實我哋就係以一分熱發一分光嘅精神。因為呢個政府喺咁多年嚟呢，我哋喺2000年遊行嘅時候已經睇到晒嘅。因為嗰個官商其實一體化嚟，就唔係勾結咁簡單嘅。咁喺咁多年呢，就係嗰次參選呢，就俾咗咁多年時間俾佢呢，一直都係冇改變過。無論係大遊行好、遞信又好，完全都係將我啲聲音係漠視咗嘅。咁今年咧，點解我自己因為出嚟參選呢？就真係好困難啊！因為係嗰個財力，咁財力就代表係人力㗎啦。咁就係完全唔及嗰啲班咧係財團啊，同埋呢班保皇黨情況下咧，真係好辛苦。咁今日咧，我哋嗰排咧都係未出車嘅啫。咁點解未出車咧？由於自己係嗰個方面係經濟嗰次真係好食力。咁你獨資自己話雖然係最平都要成6萬蚊，我考慮過6萬蚊到。咁6萬蚊咧係真係好慳嗰隻㗎啦。咁今次點解會出嚟參選咧？咁睇唔到政府咧10幾年真係冇改變過嗰樣嘢嘅。佢講話係同我哋對話，對完話之後咧就冇件事㗎啦。咁多年都係咁樣。咁作為我哋基層團體咧，嗰次同埋啲班工友商量過咧，咁至無論如何咧都係參選一次啦。咁個原因嘅啫。咁為咗係抗衡呢班咧係佢想係勾結一體化啦，咁同埋咧就希望咧就打破一言堂啦。咁希望將我哋工運嘅聲音咧帶入議會。咁呢情況底下咧，咁我哋就同你工友就無論點困難都好咧，我咧就希望咧就本次係為工人發聲，為低下階層發聲。無論如何，嗰次係成功當然好啦。等失敗我都係唔做嘅，因為自己一個壓力太大。咁我太太見到我咧就係瘦咗好多啊！咁我想佢話叫我退，我話唔好退啦。咁做埋嗰幾日啦。咁嗱，希望咧各位市民睇到你咁艱苦，都係希望為市民發聲咧，就請你喺9月15號投你哋神聖一票，工人運動陣線，敢講敢言，敢抗衡官商呢班人咧，希望你就投我哋神聖一票啦。咁多謝晒。其實咧，我參選過總共就係2次嚟嘅，因為係05年咧就阿李建潤嗰時候咧就要求我參選，咁嗰時候我就係第2位嚟啫。咁我一直都係都冇心水嘅。咁我就覺得咧，呢個政府嗰個法議會意見咧，就係真係冇辦法能夠講出我哋嘅呢個市民要求嘅咧，就即係冇辦法抗衡呢班權貴，就話咧根本上嗰班人咧就係夾埋揾錢嘅啫。嗱，咁多年睇唔到嘅真係話咧，公守同盟嗰樣嘢就事實係嗰樣嘢就做出嚟俾人睇。因為佢要通過立法會嗰樣嘢，一定通過到嘅。個政府呢個問題咧就係關鍵就係咧，立法會上邊係過唔到半數，全部都係間選同埋委任嗰樣嘢已經過晒半數。咁你叫立法會點否決咧？咁加上保皇黨有幾席咧，就係咧係扯貓尾嘅啫。咁多年我睇佢都扯貓尾嘅啫。因為嗰班人咧同嗰班政商界就行得好密啊。咁你有咩可能係幫我哋打工者出聲咧？其實我就嗰次咧，點解咁辛苦咁困難都出嚟就話咧，應付嗰場係立法會選舉。其實真係好希望咧，嗰啲市民，你哋眼光要放喺我哋班基層聲音嗰班，我哋好似個工人運動咁講嘢，嗰啲身上係應該投向嗰啲先至啱嘅。如果你話有人俾少少着數你就投嗰班人咧，咁你就大錯特錯㗎啦。佢俾500蚊你行展杯咧，佢攞翻嚟成10倍、100倍嗰呢個係數字翻嚟嘅。咁多年嚟呢啲司局長真係未曾換過嘅，除咗有部分咧俾香港同埋英國揭出嚟之後咧係冇換過嘅。咁冇換過呢班人，我覺得佢就係真公守同盟喺次學大數嚟分錢嘅啫。嗰個係有啲同我哋係唔信，我哋係工運嘅民運。咁民運咧，其實咧阿李生嚇就覺得係啲市民就唔係幾認同佢呢種行為嘅。咁其實我哋工運一直都係參與呢個係包括抗衡呢個官商勾結啊，同埋呢班保皇黨啦、乜利益集團，我哋一直係抗衡嗰樣嘢。佢嗰班人咧就點講咧？我總記得同佢係對答過嗰樣咧，因為呢啲人咧就係真係文化水平高，識會講嘢，
大師會講咧，唔代表佢係做嘢真心嘅。其實嗰樣嘢咧，證明到就係話咧，呢班人咧就係奸詐嘅，就講聽咧，就揾着數嘅啫。咁所以就話咧，我哋今次咧就或者我講得係有啲係睇到啦。咁無論如何點都好啦，其實我出發點就係咧，希望咧同嗰個低下階層同個基層發聲嘅啫。咁我其實生就係基層人啦，咁死都係基層鬼。所以佢嗰班保皇黨咧，我覺得就咧，佢根本上唔知道係嗰個我哋嗰啲情況係點，佢唔識嘅。佢係得我哋講啦。咁無論如何，我哋喺大遊行嘅時候咧，我哋做嘢，佢就揾着數，就係嗰班人做啫。嗱，聽到晒㗎啦。三個保皇黨又話咩網絡啊，咩嘢強大網絡。我最近睇到嗰份報紙咧，就咧呢個立法會嗰個代表勞工界嘅，佢話我哋做唔到嘢嚇。咩叫做唔到嘢咧？你資助龐大成幾千萬，有咁多所謂義工係收人工嘅。如果你夠膽話唔係人收人工，你3000幾萬開支俾佢睇咧？呢個保皇黨咧幾多物業咧？到處開餐廳，全部知道晒嘅，同埋喺澳門滿布佢哋嗰啲物業資產嗰啲咧，係個個都知有夜校咧，咁有嗰啲培訓啲全部係佢嘅。咁點解呢個團體叫做不牟利團體咧？我覺得上市公司係差唔多。其實政府點解咧係咁偏幫呢班人咧？即係意思話，我哋班團體咧係即係唔俾我哋壯大，唔俾佢壯大嘅聲音，驚威到班保皇黨嘅。咁所以就話咧，我哋就好似咁困難都出嚟選，佢就係拆穿咗保皇黨個西洋鏡咁解啫。即係唔好俾佢繼續喺度係咧欺騙我哋市民，欺騙啲工友。例如喺個06年就係睇到晒啦。我哋咁大規模遊行，工友出嚟嘅遊行，佢夠膽講個勞工政府部門咧，就話佢全部係同佢講先，咁即係擺到明係因點佢做啦。好，即係一般人都睇得到嗰樣嘢。咁其實我哋就好激氣，就話咧，全部我哋功勞俾嘢獎曬俾嗰班人身上，係咁解。嗱，其實咁嘅，咁嗰日咧就係朝頭早，我哋上咗喺嗰個南江嗰次7樓嗰次，大家係辯論嚟嘅咧。咁包括係13組、14、15、16啦，咁4組。咁嗰3組人咧，事實上係3個都圍攻住佢嘅，圍攻住嗰班保皇黨嘅。咁佢就覺得佢有少少係發毛咁樣啊。咁我睇到佢係有少少發毛。咁佢晏晝點解會咁同就話派嗰個女人出嚟同我哋講話？佢嗱，我覺得佢就係精心策劃向我報復嘅，因為我哋嗰啲基層工人咧就係唔知道，事實上係對佢冇咁認識，因為佢直有政府資料啊嘛，佢係婦聯嗰啲人嚟噶嘛，佢知道政府係咩婦女係咩人道或者咩佢知道晒，我哋實嗰樣佢就係唔知。咁初時我點解係俾佢話我唔係，即係意思我話佢話我婦女嗰樣，我就唔記得邊樣嚇。咁佢講婦女嗰樣嘢，好似話幾多人或者係之類嘅嘢，係啦，係托兒所。嗱嗰樣我真係冇咁熟悉，嗰樣我就都係即係唔怕認係咁樣。咁實際上咧，我嗰日咧就係唔留意到佢咧係嗰種覺得嗰朝早咧我哋攻擊，唔係攻擊，我哋實事求是咁同你講嘅啫。咁佢就即係全心係想報復我，即係希望你想打低我咁解嘅啫。嗰日咧就係俾佢突然間襲擊咧，我真係招架係有少少係自己係即係無從適措咁樣啊。咁意思話咧嗰次咧就係俾佢咁自己話咧，突然間殺出個咁出嚟，我真係好難睇到。咁後尾我就話咧係佢點解話到咧？咁我自己一想講翻，佢又唔俾我講啦。佢話主場啊嘛。咁直到佢幾首佢都係唔俾我講嘅。咁我初時自己係諗唔到就話咧，因為我裝修工人希望問翻嘅就話咧，1平方板幾厚釘，我就唔記得講啊。咁既然係咁知，你都唔識㗎，係咪咁講啊？但係你諗到嗰樣，你商量過嚟啊嘛，就係我哋冇商量過嚟啊嘛。咁其實嗰樣嘢就俾考到我啦。其實無論如何，呢個人咧係講嘢比較犀利啲。其實咧對我哋基層市民咧就係覺得係咧講嘢犀利。就唔代表係為工人服務咧，就係為得好嘅。其實我哋自己出嚟做嘢咧，係憑良心做嘢啫。因為點解我哋文化水平係低啊？我自己真係成日低，讀咗幾年書啫。咁為咗點解出嚟咧？咁多年咧係講嘢，我都嗰日咧就都係比較滿意，就話咧係同嗰3組人一齊咁係向佢開火。因為事實上，保皇黨嘅個個都知道佢呢個會係揾着數嘅啫。政府亦都偏幫佢嘅人係個事實。係啊，其實我主要就係嗰樣嘢，因為咧點解咧？嗱，官商勾結嗰樣嘢就係一直都係嘅啦。其實就唔係講勾結，係即係體化，直情係體化嚟嘅。咁佢點解睇到佢話體化咧？咁多年你又冇換司局長13年回歸13年幾咧？咁你係任何一個地方，好似香港啦，
幾乎換晒咁滯嘅。點解你係唔換咧？係咩原因咧？就你班人即係攻守同盟，包括咧嗰個姓陳麗敏呢個女人咧，就係個個都唔中意呢個人㗎啦。咁你唔中意佢，點解你喺事實上喺無地門嗰事咁嚴重，個個都知㗎啦？咁點解可以唔換咗佢咧？咁你其實你係咪澳門真係政府係冇人才咧？嗱，我哋其實幾個司長我哋都唔滿意嘅。嗰個唔好講邊個啦，三司係嘛？咁其實咧我哋最唔滿意就係呢個姓陳嘅保安司，我哋都唔滿意，因為嗰個人講嘢咧就講得幾好似嗱幾個文化水平高嘅嘢，覺得佢講嘢係冇料到啊！連係啊，即係冇料到練粒嘢咁，好似係問佢咧就問第二樣嘅，我頭唔對白嘴咁嘅啦。佢睇到佢就嗰個反應就好遲鈍咁嘅。咁第二就其次就話咧譚司長都係可以覺得話咧，佢就講嘢咧都有分寸，但係佢就比較嗰兩個就比較好啲。但係講到嗰個再升任5個司長包括嗰個阿張宇啦，阿張宇係啦。嗱，其實嗰兩個嘢咧，我都係幾個人咧，就話譚伯賢就比較好啲嘅。我覺得幾下，我就唔係擦幾鞋，我從來都唔中意擦鞋嘅。因為事實上包括劉時堯咧睇到晒嘅咧，又係咁只有跟翻呢個以前嗰個係即係監倉嗰個歐文龍咁上下嗰啲咁個口音啊，好似有乜嘢都話唔知咁啦。其實嗰樣我哋睇到晒嗰樣嘢。嗱，嗰樣嘢就好似邊個係嗰啲街坊會講噶啦。嗱，我知道點解咧？我試過咧，有時咧係攞翻2件翻嚟做。嗱，我試係嗱，嗰張台咧係我自己做，嗰兩張台咧係自己做。因為咧我自己做翻嚟係自己用嘅啫。咁有時咧就係嗰啲街坊啊，俾張床我做，或者係俾張台我做咧，係試過係有即係前年都係試過咧，就係俾人投訴咁我差佬嚟嗰時，咁我話唔做啦，少做啦咁。咁嗰2年我就真係冇絕對喺出邊做啦。因為點解咧？呢個鋪位係以前租咧係租由4000蚊做依家7000蚊嘅啦，今年加咗嘅咧，自從我選立法會嗰時候咧，突然間加我2000蚊，一年下加我2000蚊，已經係離晒譜嘅啦。咁我同佢講屋主講嗱，其實嗰次我參立法少錢嘅就係冇人撐我哋嘅，佢唔信啊，初時佢講7500蚊先嘅啦，好似我哋今次咧，佢話我點霸道咧，其實幾講霸道咪隨便佢講得口係件事嚟咧嚇，我從來咧我都係講道理嘅人嚟嘅，唔係跟住點打橫講嘢。佢真係想誹謗我就話咧，話我間鋪咁大間，其實上邊唔係我個字，係你鎖咗睇知嘅啦，就唔係我嘅，係上邊管理公司嘅啫。就呢度300零尺啦，300尺鬆啲啦。咁300零尺，咁呢個叫霸道咧？咁你睇同嗰班山口保皇黨，到處分會，到處冷氣，到處設備，咁佢唔會話自己霸道㗎，係話我哋咯。咁意思話咧，係針對我哋嗰啲基層團體，驚我哋咧特地入到立法會之後咧，對佢有威脅。嗱，嗰樣我就覺得佢係咁解啫。最講埋嗰次係有內地嗰啲官員咧，就唔想我哋能夠入到立法會，希望咧繼續勢能嘅一言堂。即係意思話咧，我哋講乜嘢都自己玩埋晒咁解。其實好明顯就係話針對係我自己嘅。其實我咁多年嚟咧係有市民睇到話咧係真係冇人話我有籌款啊，我就冇籌過款㗎。我其實我係最清白嘅。咁佢毀謗我乜都好啦，我就亦都唔需要回答佢，我又都有證據話我咩咯，冇所謂㗎係嘛？甚至話貪污都好啦，我就俾證據俾佢啦。其實我自己有啲錢咧，大家心知肚明。我哋個工會就係不牟利團體，咁我幾萬蚊都慳死我糧食慳翻嚟嘅啫。咁幾萬蚊其實就係唔係多啊？我哋有咩可能係又剩翻錢咧？咁所以就話咧，係我糧食專登喺嗰個到時擺幾圍酒啊，係買翻啲飛咁啊，用唔使抌翻個工會事。其實有標跟得好似我糧食咁公心出嚟啊！但係你咁嘅情況都話我有咩問題嘅霸道，咁我就冇得好講。其實我咧嗱，嗰次參考我都覺得心灰意冷嘅，因為點解咧？好多即係嗰呢個隔離鄰舍或者係啲工友又好啦，佢問阿梁 Sir 你自己出嚟咁選，有冇人俾錢你選你咁？我話邊個啫咁？佢話唔係話我係，我話好啊，你有冇用啫？咁好似係自己拎錢出嚟，無論係做嗰3萬張嗰啲紙，同埋呢啲咁期，叫香港人做1000蚊咁，一分錢都係我梁 Sir 攞出嚟嘅。咁我點解要有人幫我做得㗎？如果有人幫我做就唔使咁瘦咗成10幾磅啦。咁嗰次佢太太見到咁瘦咗，佢幾乎流汗，叫我唔好選。咁我話你行開入咗門口啦，你冇理由再唔選埋佢㗎啦。咁話無論如何點都好，借又好，都要揞埋嗰少少咧，係到翻13號先前終止為止，咁我停止啦。咁我希望至少話咧，我係嗰次參選。諗住都係做一次咁多啫，下次我真係如果嗰次都係為免唔到咧，咁我真係心灰意冷。我咁多年嚟都係為個社會想用發聲，同埋希望佢有人唔敢講，我只講出嚟。但係到底搏到咁盡，都係抽錢，都係
選唔到出嚟嘅咧，咁我自己真係辛苦意冷㗎啦。咁我打後咧都係搞工會同埋應該自己做嘅嘢先做，因為點解咧？睇到晒個人情冷暖，我真係睇到晒即係嗰個澳門人或者係普遍咧就同香港嗰啲人咧，我覺得低 B D 嘅，低 B D 即係意思話咧係冇嗰種我覺得佢用睇個錢份上好犀利啊！即係唔睇都覺得嗰啲權貴咧係急急賣嘅，即係覺得佢係有錢就能夠我投你咁解。當面咁同我講喎，佢話阿梁生劉真係咁講啦，阿梁生你有冇錢㗎？有錢會投你咁。嗱，其實嗰點講咧？喂，基層年代我話冇㗎，咁我話你係投良心票啦，我就真係冇錢嗰樣嘢。咁我話你係投就投啦，唔投都冇辦法嘅，咁講，笑住同你講。咁佢就行個節目咧，佢話唔係，我同你講下笑啫。其實我知道你係真係為個社會係做到嘢嚟，但係我到時候我一定投你票。